話俾我幾多上下車啊？唔該晒。唔使得。Bobo 啊嘛。Bobo。東北係3尾嘅，
副新嘅眼鏡嘛，上大陸好平啫嘛，百零蚊有副眼鏡係咪先？我都上大陸配眼鏡啦。就係呢副啊。呢副梗唔係啦，呢副我同我細佬同一個款嚟嘅。我個冇血緣關係，但係個關係程度仲密過細佬，同細佬差唔多嘅朋友住深水埗。同我副眼鏡，兄弟裝，正。係咪就係講前面炒車啊？三線我覺得食緊屎喎啲人。我覺得臭土嘅。我覺得有啲不祥預感。紅燈即係嗰下自己好少少嘅。哦，OK啊，塞呢段啊，塞潮就 OK 啊。當個司機衝過食壽司郎嗰陣就應該差唔多。好想壽司郎。將軍澳廣場成日都要排隊，救命！係全部開兩間，連續開得冇兩間，好似我廣場一間，坑口一間，要寶林新都城一間喎。問下四條幾你有冇啊？我上次去廣場睇嚇咁 happy，直行直過。咁 happy，好似要排嘅喎夜晚。夜晚嚟嘅啦，晏晝嗰啲。我頂！你知 Anki 咩樣啊？你覺得佢靚啲 Anki 靚啲啊？我算啦，都係唔好玩啦。呢啲有比較有傷害，唔好搞就係。唔知邊個嚟？識答呢問題。算啦，我都話咗啦，有比較有傷害，唔算。冇一個標準答案去回答啲問題。曾志偉話打和啦，就咁。其實我答好即係撞車，一樣。即係你而家結果，其實我答咩都係錯嘅。乜都係嘅。Super。今晚係都翻6個半。咩？3呢6個半啊！安入。唔平。好平㗎咋？我哋翻到都13、14啊！我翻要10個8點啊，冇16個。我仲貴咗14嘅，黐線14蚊。理數嘛，理數嘛。如果呢度計，我係收12個8咯。依家勁到咧，土耳其都有嗰啲炸魚區。講翻到先。咩啊？講翻到。咩依家咩有杜拜啦、柬埔寨、緬甸啦、泰國、菲律賓、老撾、印尼、馬來西亞、韓國、咩新加坡、土耳其、阿聯酋都有咯。香港咩啊？佢入邊咪香港黑幫咯，嗰啲咩炸魚黐線㗎，阿聯酋都有啊！大家土耳其嗰個唔知咩料。係頭先冇要白絲嘅先。
都好似啲咁上咯。係啦，咪 E14X 就分明有安分㗎。
冇拉入去。覺得有啲似啲印度式單車咁樣有時。但其他應該唔會拉入去，唔會。都唔夠載，太多客中。要嗰條咩213X垃圾嚟啦。理論上，某程度上嚟講佢就快嘅。我唔知佢快喺邊咯。快喺佢唔使好似13X 喺兩斗同彎斗都直行。我哋已經行觀塘繞道。佢呢度開始入係嘛？跟咗下個站。再下個站喎，下一個站就好印度啦之後。你喺邊啊？廣州。下架下邊啊，貿易廣場嗰邊啊，嗰邊行好近啊。條隊啊，2000人多條隊。你見到個大隻佬上嚟咪係咯。哇！幾少啲咩西人？我知啊，嗰啲佢德國嗰啲喎 Germany 啊，唔係 Hitler 同你講啊 ，Germany 唔係 Adolf Hitler。去邊就咩目標？唔會。I love Soviet Union。得幾印度？可能會爬埋上個車頂度呢個見過。誇張啊！我捉住樹黨咁樣。會啊。好似泰山咁啊！乜泰山啊？捉住樹頂啊！泰山，間木法沙掉咗新包。what the hell？哇！好地啊！你講咩啊？我知講咩。木法沙啊！好地啊！我哋今日上堂教嗰個條友冇手冇腳，但係好出名嗰條友，即係佢天生。哦，我知，好鬼佬嚟㗎。係，佢係演講家、冇運動家嘅。游水啊！跟住上堂，我老師問結埋婚㗎嘛。上堂老師問我嘢想問佢咁咯，我同佢講話可唔可以同佢玩包煎蛋？我出包。你不如話你送個筷子俾佢。你不如話送個筷子俾佢。你同個和尚送個出風筒俾佢。哇！喂，其實光頭沖涼浸埋幾爽。你有聽過高達㗎？之前我個朋友生日咧，佢話佢中意高達，跟住咧我搞事咧，我送個變形金剛俾佢。差唔多啊！我送咩？我送新幹線戰士喎。哇！原來變形金剛唔係最第一。我呢度 P 7都好似係嘛，準人啊！佢做啲咁嘅嘢㗎係嘛？有個黑色新幹線戰士啊！啲咁嘅嘢。呢度咯。呢度真係40嗰度。我應該呢度屯門線跟米時有分別㗎。嗱，你順下俾啲小朋友見到咧，對面嘅905唔會知唔見，好河馬佢哋。哇！鱷魚嘅，好多鱷魚啊，905啊，波浪鱷魚嘅。衝高潮添啊！就72P。唔拉負電嘅，好似由27飄上負電。花啲。好似有個特登去。係啊，花啲。行廣福道嗰個唔係經花雕。嗰個 E 啊定？嗰個 E 啊。P 咪全部都經白石角。啊。係咯。P 係經白石角。哦，咁 E 唔係。E 唔係。哦。死咯！你真係唔好講隔緊都有白石角，我驚咧最大埔都嘔你好似。E 啊，但係喺柏景灣嗰度開嘅。哦。我衝嗰部，衝嗰部尖咗嘅尖嘅。Go Power Ranger！黐線嘅，我哋呢度上條道。都差唔多啦。死我！佢見到佢喺邊添。
啲 X 啊，X43啊嗰度咯。應該呢個咩270咁啊？應該呢條女又講270。哦，都係見到啱啦。邊個？前面啊，攞住部機嘅啱啦。Hello。咩色衫？灰色衫。對面台啱。係陣介紹俾你識啦。我邊 cam 咯。唔會鉗佬㗎，自己友嚟啊嘛。自己人嚟啊？係啊，自己人嚟啊。即係我第一眼見到老豆老母都鉗喎。都冇人。睇巴士啊！我知唔知佢做乜嘅？我真係使錢啦，亂咁使錢啦。跟學校嘅跟小學嘅小。我依家停止分享文字定點。介紹俾你識得嘅。食緊美杯，哇！好多人行上去好快啫嘛，你喺泥廠嗰度。過橋啦，曼哈頓嗰個位。係啊。嗰啲食美孚行過去，都當美孚咯。理論上，如果啲人有堅持。以前我呢度等40，翻屋企咯，即係未有79X。好快啊！係啊，不過依家我唔喺呢度等，我攞翻美孚車站。兩飛。有時我就可以入 L 廠食飯啊嘛。79X唔慢嘅喎。咩啊？79X唔慢，要翻條片嚟。哦，好快啫嘛！你夜晚好鬼快喎，我預你可能9個字包到添。鐵甲嗰個仲快。半個鐘啊？7-8個字咯。差唔多。
900一 P 啊，900一 P 前面啊，架大食位。
都有整過張，不過嗰張咯冇咩創意，我嗰張創意啲嘅，揀個 Sam 啦。你交啲爆炸。fuck，係啊，冇加美國旗得嗰啲咩咩我冚家產。低大把。做講緊啲嘢，上咗279X。阿波雲上咗Bobo 上咗279X 咁快脆嘅，69X 轉279X，即係佢上大藍轉啦。佢玩緊啊嘛，一個村霸，一個270B。但佢兜上水線喎。佢兜係啊，水尾佢哋龍峰廣場啊，佢哋拍到龍峰即係上水火車站附近，龍峰花園嗰頭好似係。
轉車站上水站。The next stop is 上水 Bus Interchange, 上水 Station. 下一站是上水轉車站，上水站。請緊握扶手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. 請緊握扶手。
去粉嶺中心食喎，去粉嶺中心食。即係搭車。啊！佢話叫我你哋完咗搭翻28K 出嚟喎，呢個係 Bobo 嗰個。佢唔係有商場。我知啦。唉，算啦，唉，搭277X 咯。又要得華明，唉。粉嶺中心夾長華。粉嶺中心呢邊，粉嶺站喎。係。有啲係長華。我睇幾多錢？呢係278，呢係261。你要富泰再轉咯。嘔血啊！大佬，成堆啤仔咁。唔使。我依家嘔血啊！真係，你望下呢度成堆啤仔喺度，你望下。呢個唔夠。你望下，啲成堆啤仔咁樣塞住晒啲毛毛蟲咁樣，好過癮嘅喎喺度。係啊，再話我生啲貴賓添，呢啲唔可以代落去，如果唔係你會過萬喺度接票。貴賓全部新牌。270D 我由60%差到100%個電話就好嘢。點止啦？我教你咯，我用 InShot 㗎咋，其他 Apps 我唔教啊。我電腦。你有塞車擺趴出嚟？我呢度我配70啊，100啦，速度係啊，試過啦。之前 R22咪配100咯，塞車嗰下。
墨爾本都轉95市嘅，所以我覺得 fuck。跟住話點解你唔去西營盤轉4號啊？點解你唔去 Con U 度有埋970叉轉970叉？乜大嘅？要去到鴨脷洲先轉95市，乜得？佢出去邊？咩啊？你話出翻去？唔係我朋友佢話佢第二日翻薄扶林 Ivy 啊嘛，佢住坑頭。即係用跟住搭啦，跟住30X 啦。快喎！我叫佢搭4號咯。冇計嘅，呢啲位好鬼其實天平嘅呢度唔天平咯，翻上站。以前用一做總站呢度 unfriendly。以前用一跟住用1P，而家2個同埋用1P 係咪就喺度？係啊，用1P係就好似就喺度。再撳10秒 ，hello。馬龍係用1P啦，但係因為仲喺呢度做總站，我唔記得咗。仲有幾個站到？咁都好似好快啦。大個馬會仲未收工。快啲扯啫！頂啊！唔係冇飛打，你未更新啊？阿哥你唔係啊？政府我啱啱仲 check 到喎。哦，唔怪之我咁醒巴，反正。去黃山。
就直行往後山嘛，你轉翻過去咯，我記得上水村道小學。請緊握扶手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。請緊握扶手。差唔多半個鐘咁滯，個半鐘我將軍攞翻嚟天水圍。3點。好似大疆嚟出城咁喎，呢個先。number 唔做得出嚟，會俾人打。有時有啲嘢緣分係咁嘅，你話嚟啊嚟，話走就走。我而家話走就走，我係話嚟啊嚟，我係話走就走。好似我去南航好似咁，好快又有，跟住好快又走啊！唉，真係傷心。點解又未得個禮拜啊咁多？你講咩啊？我冇 X 啫嘛。咁你講出街啲擺除啊！出街。真係冧啊啲人！諗條街對面先開班嘅700 X。轉文灣。嗱呢度食咯，我係食麻豆咯。粉嶺中心啊！所以28 X 有車咩？轉埋灣入總站就到。真正嘅轉關就到。落車。所以28 X 冇其他車揀嘅。得278 X 喎，278K。咁正。K。冇咩？大把車俾你揀，70K 咯。得，我唔怪之佢講278K 啦。我冇，依家阿波雲嗰啲好似嗰啲嗰啲咩 Kim Jong Un 打嚟啊，快啲聽電話！如果唔係有粒導彈射我屋企。衝坤。哇！黐線真係好緊張心。係啊，所以我話咯，好似入天水圍啊嘛，啱啱我大約258B啊，差唔多。唔係，個係鐵路。係咯。天水圍。269S 咯。去嗰邊度搭先？觀塘碼頭去天水，咪天明咯。個269。269咯，咪天明咯，去天明嘛。天明啊！咩啊？咪有個輕鐵站嘅天明㗎嘛，出邊。其實呢個好似啱。到時有翻個暑假上親戚屋企，咪住咪瞓喺柏維豪庭咯，日日喺度玩保齡球，幾開心啊！樓下就係天水圍市中心啊，贏晒！不過最慘係咩啊？要兜到去天耀啊，係咪啊？天耀嗰度先走翻條約嗰陣，跟住不如行去過咗公園行去天水嗰度落9 X 嗰扎嘢。天耀過嚟，天水圍。咩啊？我要喺柏維豪庭行去，咪呢度放。各位乘客，本班車已經到達屯河區，請各位乘客落車。多謝乘客704線。啱喎呢條，佢大包會打。